各位姊妹，我係順德燕姐。今日我同大家傾傾心裏話，究竟點樣做家婆先至可以唔生氣、唔受氣，過得舒心又有底氣？今日唔記得嘅就先收藏起嚟，慢慢思考一下，睇睇燕姐講嘅啱唔啱。第一，個仔屋企有事，你可以去幫忙，但係呢，一定要個新抱開口。就算你個仔啊點樣講、點樣求你啊，你都唔好隨便應承，更加唔好一聽有事啊就馬上往前衝。你個仔傳俾你嘅信息唔一定係你個新抱真實嘅想法。做咗人哋家婆嘅心裏都明白，依家啲小家庭啊，多數都係以新抱話事為主，自己嘅仔喺家裏邊咩地位你唔知咩？第二，家婆永遠都唔係媽，新抱本身佢自己有個親媽，就算入嚟你屋企嗰度叫聲你阿媽啊，我哋都唔好話攞親媽嘅姿態去管東管西，連佢自己嘅親媽都唔一定管得住佢。我哋做家婆嘅就更冇必要去多管閒事啦。就算自己嘅新抱有啲咩做得唔啱嘅，你都冇咁嘅必要去糾正、指點、替佢作主。你覺得為佢好，佢根本就唔領情。少講話，少插手，做好自己嘅本分，矛盾自然就少啦。如果真係起咗爭執啊，往往都係算喺家婆嘅頭上邊。呢一點啊，你哋要拎得清，夠清醒。第三點，婆媳之間有啲矛盾呢，就係太正常啦。邊有條脷碰唔到牙？作為長輩，一定要沉得住氣。小事呢，唔好計較，忍一忍啊就過去啦。但係原則上嘅大事呢，我哋一定要有態度，要有底線，咁先係做長輩該有嘅威嚴。一旦讓人睇唔起你，以後想立長輩嘅威嚴就難啦。第四條，先有婆後有媳。我哋對新抱好冇錯，但係呢，一定要有底線，有分寸。真心可以俾，但係唔可以毫無底線咁樣付出。唔係嘅話，好容易令對方覺得係理所當然嘅。如果有啲咩唔妥，佢就會燶口燶面啊。第五個呢，千祈唔好諗住攞啲錢去討好新抱，唔好喐唔喐呢，就俾錢俾佢，俾習慣咗啊，佢就覺得應該嘅。如果有一日你唔俾，反而呢就係你嘅錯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手裏有錢，自己有房，你先有底氣。人哋對你嘅態度啊，咁就唔一樣啦。錢同埋房，千祈唔好太早交出去，牢牢咁樣揸喺自己嘅手裏邊。邊個真心對你好，自己老咗之後先考慮俾邊一個，呢個先係最清醒嘅活法。老話講得好，如果你手裏邊冇米，你叫隻雞啊，佢都唔埋嚟。呢句說話永遠都唔過時。第六，如果遇到唔識感恩、唔講道理、唔領情嘅新抱，咁樣呢，立即止損，馬上收起自己嘅熱心腸，唔好再掏心掏肺啦。第七呢，做婆婆嘅，你嘅日子過得點唔容易都好，都要保持好心態。我哋啊辛苦咗大半世啦，到咗老咗呢，更加要為自己而活。仔女結咗婚之後呢，佢哋有佢哋嘅小家庭，你有自己嘅小日子，過好當下比乜都重要。第八，一定要為自己設一條明明白白嘅底線，底線以內真心相待，底線以外果斷遠離，冇必要去爭邊個對邊個錯。有啲人嘅眼裏邊，你點樣做啊都係錯嘅，感覺唔啱呢，就嗱嗱臨將個身抽出嚟，唔好等到自己個身體累壞啦，個荷包抽空啦，嗰個時候啊就遲啦。第九呢，新抱同家婆相處最基本嘅就係互相尊重，你尊重佢，佢亦都要尊重你。如果新抱根本上就唔尊重你，唔將你放喺眼裏邊，咁樣呢，你就要保持距離，唔插手，唔摻和，等佢哋少兩口自己過就得啦。第十，亦都係最關鍵嘅，做婆婆嘅千祈唔好有太高嘅期待，尤其唔好指望新抱對你好。佢哋兩公婆啊，過得安穩和和氣氣嘅就夠啦。邊個當家，點樣使錢，上唔上班，都係佢哋嘅事，同我哋冇乜關係。個仔結婚之後呢，做家婆嘅一定要揾好自己嘅位置，唔好越界，唔好內耗，你會發覺一大半嘅煩惱啊都冇啦。亦都唔好將所有嘅希望放喺仔同新抱嘅身上。人老咗之後啊，最靠譜嘅就係身邊嘅老伴，手上嘅錢。
同埋自己嘅健康，其他嘅真嘅係浮雲。我係順德燕姐，希望所有嘅朋友，無論你即將做家婆嘅，或者係已經做緊家婆啦，都要將自己嘅日子過好佢，舒舒心心對得住自己嘅下半世。